品味經典《大話西遊》。喺裏邊咧提出咗4個核心嘅字：痴情還了。我哋人人都認為自己有認知，係，但係好多嘅認知係病態嘅。病態嘅覺得自己啱。呢個痴係令到我哋大家全部人痛苦入心。此情無計可消除，卻下眉頭，卻上心頭。你暈咗嘅時候叫咗晶晶呢個名98次，仲有一個名叫做紫霞嘅，你叫咗784次。喂，你越係逃避，呢樣嘢就綁得你越實。呢個就係情啊，情一定係困。當至尊寶啊攞住個箍戴上個頭嘅時候，哇！佢係咪放棄咗自由啊？唔係放棄自由，而係佢要獲得更加大嘅自由，係多向嘅奔赴，彼此嘅成就。你見到紫霞、至尊寶、牛魔王，大家都擁有住呢個大愛一齊去還嘅時候，呢個圓滿就出嚟啦。喺還到最後啦，已經將呢個緣還盡啦。最後我哋呢個就得到一個解脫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風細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子堯啊。師兄啊，今年嘅春節檔你有冇睇過電影啊？我梗係睇電影啦，因為我最中意係睇電影嘅。睇咩片啊？飛馳人生啦，你睇過咩？標人啦，我支持八爺噶嘛。我都支持袁八爺嘅。係。但係咧，好似我慢慢中意睇翻以前啲舊片。因為經典咯。我依然係推薦大家所有人一定要睇下星爺嘅戲。喂，真係幾時睇過冇笑嘅喎？這個世界滿街都是錢，遍地都是女人，誰能夠下決心就可以爭得贏，誰能夠把握機會就能出人頭地。咁我哋今集咧都希望師兄用道家嘅視角啦，係帶領我哋品味下經典啦《大話西遊》。今日傾呢套戲咧，我就好熟啦。我唔知子堯你有冇睇過啦？梗係啦，因為我從小學啊到而家都睇過好多遍啦。哇，你咁大㗎啦，我未出世嗰陣時。好啦，咁我想問下師兄第一個問題，就係《大話西遊》點解咁經典呢？嗱。都係咁樣講啦，經典之所以要成為經典嘅核心咧，係我哋無論喺乜嘢年代、乜嘢時間去睇佢，佢好似都反映咗我哋依家嘅一個問題。咁有活力，能夠每一次睇都有唔同嘅啟發嘅話咧，呢個就叫做經典啦。嗱，大家睇嘅時候咧，有啲人當係笑片啦，有啲人當係爛片啦，有啲人當係爆米花電影，係啊，情感嘅片啦。但係我喺裏邊咧睇出咗4個核心嘅字，呢4個字大家都可以去深刻去思考下嘅。痴情還了。曾經有一份至真嘅愛情擺喺我面前，但我冇去珍惜，到冇咗嘅時候先至後悔莫及。塵世間最痛苦莫過於此。如果個天可以俾個機會我翻轉頭嘅話，我會同個女仔講我愛佢。如果係都要喺呢份愛加上一個期限，我希望係1萬年。哇！呢4個字你講出嚟，我一時之間咧有啲雲裏霧裏啊。係唔緊要，等我嚟同你講。依個一個講啦。嗱，我首先同你講下2個人物先。至尊寶你識㗎啦，佢叫大師兄喎，你都係大師兄喎，但係你唔需要擔心啦，你冇紫霞，你有紫瑤啊嘛。OK， 冇問題啦，但係我呢排離開咗龍陽之後。OK， 翻嚟先，至尊寶啦。同埋白晶晶橋段，你記唔記得？講俾大家聽下。記得啦，就係佢係嗰個盤絲洞啊。係。佢死咗之後咧，就有嗰個月光寶盒。係。至尊寶咧就好多次重複用呢個。可唔可以翻到之前啦，救翻佢啊？小嗰陣時睇唔明啊，覺得有啲枯燥。係。而家覺得就係你講嗰個痴。
咁呢個黐字咧，我同大家講，其實要有一個解釋嘅。我哋人人都認為自己有認知，但係好多嘅認知係病態嘅。哦，就係病態嘅覺得自己啱，好自信。所以佢將呢個知咧就加咗一個病字嘅頭。阿至尊寶去揾阿白晶晶呢個咧，其實呢個痴亦都代表咗我哋一種執迷啊。哦，執迷。好多人就係沉落咗呢個執迷裏邊，你會發現咧，喂，不如放低啦，佢放唔低，咁佢就永遠出唔到嚟。就比如話我哋小學嘅時候啦，研究嗰個螞蟻啊，我畫個圈啊，它就出唔嚟嘅。對於我修嚟講啦，乜嘢叫做順勢而為啊？順勢而為係我有好多嘅坑，我經歷過，我就要往前行。佢嚟咗，我接受，我繼續向前行。你有冇發現好多人係冇辦法往前行？至尊寶咧攞住個魚幫，一打開，我要幫你嘅時候咧，佢其實就係執住於一定要救翻白晶晶嘛。冇錯。但係佢無限次嘅時候發現。點樣個結局都冇辦法去改變，因為佢同緊個天去到鬥緊。哦，就係佢唔想順勢而為。我想問翻你一樣嘢咧，係人承受壓力嘅呢個能力啊，係咪無限嘅？我覺得係有限嘅空間裏面係無限嘅，即係人係有呢個身體嘅，所以你所有嘅承受嘅壓力一定係有限嘅，係有限。咁我哋點樣去令到我哋承擔嘅壓力可以無限？無限咧？遠離咗呢個漩渦。哦，我同你根本冇關係，我走啦。係啦，就係你個螞蟻出嚟啦。但係一個人黐，我就黐住你咁樣翻譯啦。我黐住喺度，我點樣可能會離得開咧？解唔開啊！冇錯，呢個執迷其實就係你用你所有嘅能力去逆天，個天係無限大嘅，你始終係會痛苦，即叫做上沉苦海，永失真道。咁我如果用翻現實嚟睇啦，有一個善信咧揾我，即係我覺得佢好慘啦，咁我就好平咁樣幫佢解決咗呢個問題。但係咧，原來情困係真係困住佢嘅，佢後尾又睇咗幾百萬。揾咗其他師傅，點解咧？覺得你唔得？因為我同佢講下一個更好嘛，但係佢一定要執於呢一個啊嘛。我俾個答案唔係佢想要嘅。佢誤解咗你嘅意思，佢可能覺得下一個師傅更好。咁可能係啦，有可能係啊。咁後尾翻翻嚟，係咪佢先醒翻？原來下一個人係咁好嘅。咁就係好多人對於分手啦、離別啦，或者失敗啦，佢永遠都係痴迷於喺度，跳唔出嚟，係跳唔出嚟。咁所以呢個痴係令到我哋大家全部人痛苦嘅一生。係冇錯啦。咁師兄講咗好多案例啦、道理啦，就係呢個痴字。咁第二個情字，師兄你點解讀呢個情字咧？我哋都係通過呢個橋段嚟分析啦。你知唔知阿至尊寶遇到嘅第二位女人係邊個啊？梗係知道啦，就係紫霞。佢一直咁樣去逃避緊呢個紫霞。自訴。白晶晶先係我嘅 Mr. Right 嚟㗎嘛。但係你有冇發現啊？呢個電影喺呢個橋段裏邊拍出咗阿至尊寶嘅患得患失、患得患失嘅感覺。咁呢個就係嚟到第二個字啦。點解會有患得患失嘅感覺咧？就係情字。因為情來係不由人嘅。即係有時候你有冇發現咗？誒點解我突然間就唔愛啦？突然間我就會變咗愛其他人啦。唔係啊，呢個係呢種緣分嘅連接嚟㗎。你記唔記得咧？嗰個橋段裏邊啦，話喂你發夢嗰陣時講咗幾十次白晶晶嘅名，好多次真係。係。跟住佢話：原來我都係最中意白晶晶嘅，但最後人哋補翻句，但係你講咗幾百次紫霞。呢個真係抽離啊，一出一入。其實就係有一句好出名嘅詩詞叫做此情無計可消除，卻下眉頭，卻上心頭。係咩意思咧？即係話。有時候咧，我哋去同一個 friend 咧，我哋啲 friend 成日失戀，唔知點解啊？係啊，覺得喂下一個更乖，下一個更好，跟住飲杯啊，開心，人生最緊要開心同幸福，一家人最緊要齊齊整整。OK， 開心完一翻到屋企嗰下，寂寞、空虛、凍、痛苦、陷阱，嗰一嘢湧上嚟，哇！即係點啊？我冇辦法去用我嘅頭腦去抑壓住我心頭嗰個情感啊，知唔知啊？好多時候都係咁噶。
哇，明明好在意呢件事，明明好在意呢個人，跟住佢扮到唔 care 咁喎。哦，裝高冷，你好在意？唔係啊，唔係啊，冇啊，我唔中意佢嘅。冇呢啲我唔中意佢嘅。事但係有冇發現啊？越係想自己去唔在意嘅時候咧，你越係俾呢種情緒去綁架住，你越係逃避，呢樣嘢就綁得你越實。呢個就係情啊。係啊。所以我話痴係苦啫，係苦，情一定係困。困住我哋啊。冇錯，所以大家離咗情就會好啲啦。好啊，我哋想討論下一個具體嘅問題啦。係就係師兄睇完這個電影之後咧，你覺得有邊個橋段係你覺得最經典嘅？我覺得咧，所有人咧應該同我係一樣嘅。係當阿至尊寶啊大師攞住個箍戴上個頭嘅時候，哇！嗰陣時，大聖啊，大大聖歸來。係啊，咁啊呢個橋段咧就真係印證咗我講嘅第三個字啦，就係一個還字啦。還字，佢放下咗至尊寶嘅執念，攞翻起孫悟空嘅能力去還翻佢要做嘅嘢，呢個就代表咗個還字，係至尊寶行向咗成熟嘅一個標誌。佢係咪放棄咗自由啊？唔係放棄自由，而係佢要獲得更加大嘅自由。執念係困住佢，一個人要成長，最後到咗自由係破咗呢個執念。我明白啦，就係佢放棄小我，或得到大我。呢個電影裏邊，我哋成日講一句説話嘅。如果上天俾我多一次機會嘅話，我會話俾你知，愛你10000年。但係當佢帶起嚟嘅時候，原來世界冇如果，冇月光寶盒嘅重嚟啊！冇可能。咁我要做乜嘢啊？我要開始面對啦，我要開始承擔啦，冇錯，我要開始歸還啦。咁呢個時候，呢個觀音會俾佢乜嘢啊？俾佢法力，俾佢打敗牛魔王嘅武器。想講嘅嘢咧就係話，當我哋真係放下咗我自己嘅執念，佢真係放下咗至尊寶嘅執，佢先擁有咗孫悟空嘅能力。呢個叫做成長。我未到咗自由啦。咁啊，好多人話：喂，你又同阿子耀拍嘢啊，又超能力學院啊，又上好多節目啊，又仲要成日同我哋上堂啊，見到人又傾偈，傾個聲都沙埋，陪大家喺度論道啊。哇！我又何嘗唔係一種還咧？哦，你係憎我哋所有人嘅。你點解有咁多嘢要去做？咁個核心係因為我哋可能係好多世，好多人幫過我哋，我哋而家身不由己。咁你接受咗，咁你去做呢件事，你係大心歡喜嘅。首先，我會承認呢個世界上有好多可恨嘅人。我原先嘅態度都覺得佢哋係唔好，佢哋應得。但係我後尾即係知道呢個還字之後咧，你自己嗰個叫做悲憫之心啊，你會出嚟。其實佢何嘗又唔係喺度還緊佢嘅嘢？有一句啦，我真係有緊咗嘅，係就係我哋除咗排嘢啦之外，都有好多事。但係咧好奇怪嘅，就係我同師兄坐喺呢度咧講嘢嘅時候咧，唔攰嘅。係嘅，我哋要還翻俾大家，因為大家咁中意我哋，我哋要做啲啱嘅事咧。冇錯。最後想講個了字，了對於我嚟講，其實等於圓滿。圓滿，其實就係道家的自由境界。但係呢個了係點樣會形成咧？子夏還俾阿至尊寶，佢係一種還。到阿至尊寶醒覺嘅時候，成為孫悟空嘅時候，佢還翻俾大家。最後牛魔王亦都還俾孫悟空大家。冇錯，係彼此都一齊還嘅時候，呢件事先會完了。呢個完了先係大家絕對嘅自由。冇錯。睇翻現世啦，好多人屋企啦，有個媽媽，佢係真係認知到呢樣嘢啦。咁啊，我去好努力為咗呢個家庭去付出。佢喺度還緊嘅時候，但係佢能唔能夠完了咧？佢唔得。點解咧？單向嘅奔赴係冇辦法。呢個係冇結果嘅。冇結果嘅，係多向嘅奔赴，彼此嘅成就。你見到子夏、至尊寶、牛魔王，大家都擁有住呢個大愛，一齊去還嘅時候，呢個圓滿就出嚟啦。我哋成日話我哋收過最後係乜嘢咧？收嘅係當呢個團體彼此成就，成為一個共同體嘅時候，OK。圓滿，我覺得師兄講嘅呢個料咧，都係一個最佳嘅狀態。係
完整圓滿嘅狀態。任何嘢並唔係話好就係好，壞就係壞，但係料一定係圓滿。冇錯啦！哇，師兄啊，我哋啱啱講咗痴情還了呢四個字喎，係咪就係呢四個字成咗呢部電影呢？呢四個字咧係我從一啲橋段裏邊攞出嚟嘅。呢本經典之所以成為經典咧，肯定唔止我呢四個字啦。我相信大家仲有更加多嘅解釋啦。冇錯，只不過係我哋嘅角度覺得呢四個比較重要。我哋因為痴係因為有各種嘅病態嘅執着，去努力啦，去堅持啦，去為社會啦，為各種嘅嘢。跟住喺呢個痴下邊咧，我哋因為情動咗呢個凡心。係啊。咁啊，我哋會喺呢個紅塵裏邊滾，一世好多人都被呢個情所困住。冇錯。咁當我哋成長嘅過程裏邊，做翻我應該有嘅角色，叫做順天而為嘅時候，還了就可以啦。喺還到最後啦，已經將呢個緣還盡啦。最後我哋呢個就係得到一個解脫。所以呢四部曲，無論係我哋人生啦，或者我哋修行裏邊啦，都係最重要嘅四部。雖然咧都係師兄同我哋呢啲少少嘅建議啦，或者睇法啦，但係我覺得唔同嘅人睇就係唔同嘅答案。冇錯。如果我哋有啲觀眾啊，我哋啲channel 嘅會員啊，覺得係仲有其他嘅字，你都可以寫出嚟，添加我哋嘅 WhatsApp，同我哋交流下你嘅思維。咁如果大家想話同我哋再去探討其他任何嘅經典嘅話，都 OK，無論係電影又好，書籍又好，又或者經典嘅人物都冇問題。我哋希望同大家呢個互動裏邊，能夠有更加多嘅啟發同埋交流啦。好，我哋時間差唔多啦，我哋下期再見啦，福生無量天尊。